樓盤嘅地理位置嘅話，真係冇得彈嘅。東區食期，南區嘅三區交匯處，真正嘅城心地段。成個園區嘅話，綠化率係相當高嘅，1.5嘅容積率。樹木呢邊嘅話長得蔥蔥鬱鬱，行咗喺入面嘅話，就好似身至我哋古風嘅庭院當中嘅亭台樓閣、流水景錯落分布，曲徑嘅小道穿梭，一步一個景，睇到都非常舒服。平時落樓散步、乘涼閒談、休閒都非常之自在嘅。落嚟吹下清風，睇住我哋嘅園內美景，生活格外嘅舒心。園景打理得乾乾淨淨整潔嘅，住喺呢度非常之清幽安靜，私密性嘅話都做得非常之好嘅。戶型嘅話更係多，106方到166方都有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跟住我上去了解下樣板間。咁我哋而家係嚟到咗奇觀悅來呢個148方嘅樣板間，呢個超大嘅空中花園，你可以喺呢度種花養魚都冇問題嘅。呢個戶型嘅話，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，餐客一體嘅廳之後嘅話係獨梯獨戶嘅一個入戶花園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單獨嘅一戶啊。咁嚟到呢邊嘅話，咁就會有我哋嘅一個房間啦。呢個房間嘅話，可以作為我哋一個長輩房咯。呢邊嘅話放個尾5個床，再放一排個櫃，都完全夠晒空間咁嘅。咁你呢個廳嘅話，大概係有4.8米嘅闊度。咁呢邊就放一個6人到10人嘅餐台都係冇問題嘅。本身呢度係做一個房間嘅，咁佢就將佢打通咗，咁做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嘅。咁樣睇起身嘅話，餐隨一體嘅話都冇問題啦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嚟嘅，放洗衣機啊，同埋我哋嘅晾衫都可以喺呢度。咁而家嘅話，跟住我哋嘅鏡頭再參觀下休息區呢一邊啦。呢個房間嘅佈局嘅話，都係有兩邊嘅。咁呢邊嘅話就係我哋第2間房，可以去到我哋一個茶室，即係我哋陽台個位置嘅。咁呢個佈局嘅話，你都可以按照你自己嘅風格嚟設計嘅，因為佢軟裝係唔包嘅。呢邊嘅話係帶精裝修嘅一個交付標準啦。呢邊嘅話就係我哋嘅第3間房間咯。周邊嘅話非常之方便嘅喎，樓下就係我哋嘅天虹商場咯，行幾步路就到利和大新，購物食飯超方便嘅。名校醫院都喺隔離啊，小朋友讀書、老人家就醫都非常之安心嘅。價格方面嘅話，更係從16000幾起嘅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嘅話，都可以留言俾我。